一個呢個 CPU 嘅雜誌封面。係，同埋呢個 OCQQ 嘅主持啊，係2、3、4號嘅，多謝晒。好，跟住仲有冇一啲主領衫嘅朋友上嚟投票咧？有機會喎，係你好關鍵㗎！冠軍咧係有呢個3萬蚊嘅現金獎㗎，咁啊亞軍亦都有1萬蚊啦，同埋季軍都有5000喎，所以你哋嘅1票等於10票咧，真係好大，好緊要㗎！我睇下你啊你啊！大家快啲趁而家笑多啲係嘛？即刻笑多啲！誒2號 like 啊，呢一個 like， 咦3號又多一個啦，獅子多一個。6號，好，多謝晒。好，跟住仲有冇嚟？我而家睇下個形勢，係獅子領先啊，暫時。有冇啊？仲有冇啊 ？Ronald 啦，有冇？仲有嘅。哦。咦，女仔頭咁樣女仔衫，所以會有啲唔同咧。我哋要望住鏡頭影下相，佢貼嘅時候。影下鏡頭。係啦，咁樣我要對鏡頭㗎嘛。好。支持過去。咁你就會雜誌下期先會見到你啦。好。1號嘅，好，多謝晒。跟住仲有喎，我知道。哇，好踴躍㗎！咦，咁特別嘅呢個嘉賓有人參與咗嚟嘅？有人參與喎呢個。勁嘢嚟㗎喎，應該。犀利嘅嚟㗎。好嚟啦喎。麻煩呢個先生面向鏡頭影下相。好，2號嘅。5號。好，多謝晒。好，繼續仲有啊，係咪啊？究竟呢3票落喺邊個度咧？都有㗎。係，繼續獅子有4票啦已經係嘛？4票。好驚啊！係啊。可能未搣個膠紙。哦，呢度玩。好。唔該晒。跟住咯喎，仲有。CPU 嘅總編輯 Ronald 點啊？你睇你個樣咁樣嘅，咁鹹濕嘅你個樣。好，仲有冇咧？冇啦。哇，其實我望落去咧係勢均力敵㗎啦。雖然獅子係大前少少，特別即係大前少少咋嚇，因為其實仲有其他都2票啊3票，大家都真係叮當碼頭啊。Facebook 咧玩讚好啊，讚得多，試過自己身上面有得讚未啊？未啊？未試過係咪啊？咁啊，企前2個都俾大家見一兩張相。俾個 like 咗佢。係咯，俾人哋貼喺身上面都係第一次應該讚。讚好啊，因為啱啱出完咧，我哋就真係叫做咁多位嘅嘉賓合過啦，但係其實未分勝負㗎嘛，因為咧我哋仲會係最後一輪嘅機會啦。頭先你都提過，佢哋落台拉票㗎，咁應該佢哋就會落翻台拉票啦。咁大家都絕對歡迎啱嚟到嘅見到呢6位咧，都可以問佢攞翻投票紙，投選你哋心水嘅 IT Girl 1票㗎。咁投選咗攞啲咩咧？而一投選咗嘅話咧，就可以得咗張 bingo 卡。可能大家咧未必有啲啱新加入嘅人，唔知我哋做咩。我哋而家咧其實做緊第一個 IT Girl 嘅選舉，咁而家就係呢6位嘅佳麗喺台上面咧，最後一輪嘅拉票啦。咁3個時間咧，佢哋會落台啦，咁佢手上面就會啲選票嘅。大家咧從 IT Girl 手上。